培拉特係阿爾巴尼亞中部一個城市，稱為千窗之城。最著名嘅除咗千窗之外，就係位於高山上嘅培拉特城堡。呢座山嘅山腳建築咗一個大約響80年代開發，但係未完成嘅巨型碉堡。碉堡並非景點，所以探索嘅時候呢，需要一路行一路畫地圖。咁大家一齊揸住地圖行一次啦。碉堡有3個入口，分別係教堂、煙仔檔。第3個入口係響教堂同煙仔檔之間。一入到呢，就會見到一副紙棺材。咁其實係啲乜嘢嚟嘅呢？行入啲，大家就會知道噶啦。嗱，外邊呢，望外邊先。嗱，外邊係條街嚟嘅，好熱鬧嘅。呢度有啲窿呢，周圍都係。嗱，防空洞啲門啊，之前呢，我哋睇過個防空洞博物館呢，有呢啲咁薄切切嘅石屎門咯。哇，好大喎呢度！嗰邊呢有光呢，就出翻去另外嗰個出口嘅。好，睇下呢邊先。好啦，呢度就封住咗。嗱，呢邊出發咧就係頭先話賣煙仔嗰間鋪頭啦。望到街㗎。好，繼續向呢邊去，睇有幾深先。目測都有100米深啊！呢個真係超巨大防空洞，好似見到末端啦，係啦，見到盡頭。咁間房真係點嘅咧？係咁遠望下咯，應該係冇地方去嘅。咦？又唔係喎，間房仔仲有入過喺度。好。好啦，嚟到呢度，喂，都好大喎呢度。啲房仔呢度仲可以繼續入。嗱，呢邊直去就好似望，呢邊仲有得去。我望左邊先。左邊有人行嘅痕跡咯，咁當然要認住點樣出翻去啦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大，右邊有得入。而家我嘅行嘅方向就盡量向山入邊嘅方向去行，即係睇下佢通到幾深啦。嗱，呢度又有間房仔。繼續，好啦，去到尾啦，好，去到盡頭啦，呢度真係冇分岔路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咧，又有間房仔，房仔仲有冇得去咧？好，冇啦，盡頭。但係有個窗嘅，見唔見到？個窗後邊係咩地方咧？就唔知。呢度咧就有啲細嘅，都係啲房仔，睇到好細間嘅房仔。嗱，入邊係房仔。行到 T 字路口，見到一棵聖誕樹嘅支架。佢同入口嘅棺材原來係培拉特市廣場嘅裝飾品。新嘅聖誕樹已經樹立咗響聖德米特里大教堂嘅外邊。咁而家大致上個結構都睇得明嘅。呢邊咧就開墾得好似求其啲啦。呢度就上去。唔知咩地方，似啲開墾中嘅地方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就唔去喺啲好似啲礦洞啊、溶洞咁嘅構造。好啦，出翻嚟啦嗱。咁咧，佢呢個溶洞咧，或者個洞入邊咧，做翻呢啲拱形嘅結構嘅。
咁同樣嘅做法咧，響大陸啲防空洞都係咁樣嘅，即係可能刮嘅時候咧，刮開嘅時候咧，佢就刮得比較簡單，求其咁炸啦。咁之後咧，再喺上面咧做翻一個石屎嘅彎面嘅頂啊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即係做翻個頂上去咯。好啦，又見翻棵聖誕樹。好啦，咁樣回程咯。好啦，呢個防空洞之旅到此為止啊！大家繼續睇其他嘅內容啦。